咁啊，第一條完咗啦，大家準備好第二條未咧？第二條問題，如果自己係漫畫嘅角色嘅話，希望會係咩類型嘅漫畫咧？最細 number 咧就係最唔想嘅類型啦，越大 number 咧就係越最想嘅類型啦。個問題都幾深喎，得。好，抽 number 先，我諗。哇！喺咁好，咩類型嘅漫畫？係咪要有一堆踢喺度？係呢個係異世界龍傲天。哇！異世界龍傲天，即係異世界轉，係異世界轉生我最勁嗰啲。我諗好真係好個人口味點算？咁所以我哋要再代入埋呢個講呢個答案嘅人，即係講呢個答案，咁佢嘅性格 personality 去咁樣諗咯，應該要。我而家後宮喺後，佢未到嘅。即係佢想要後宮。哇！咁我先咯。呢個應該係盾之勇者，有啲失化，但係佢後邊會好啲嘅。舞，なんでお前そんなこと？俺たち仲間じゃん。佢係自細嘅出身嘅，都未失化到 reading。reading 嗰個程度係崩潰咯。呢個叫做先苦後甜噶啦。我都諗到啦，我會想係男子高中生嗰種程度咯。男子高中生的日常定係乜嘢？係啦，即係搞笑日和番咯，日常番咯，遊戲三人娘嗰種嘅日常。OK， 即係鉗得嚟又我哋笑埋位爭好遠啦。嗱，你開到我嘅話應該會選擇好似嗰啲超能力戰鬥向，但係個故事劇情係好似來自深淵嗰種，悲喪悲劇而生咁樣嗰種。但係露露好似中意呢一type嘅。你哋生活壓力係咪好大？係咯。佢睇嘅世界都有啲灰暗。我都係 suffer，但係有少少另外一種 suffer。設定會係偏移超能力戰鬥向嘅，但係沙羅打靶。跟住應該係到 Mochi 嚟咯，係嘛？我個人就比較踏實。嗱，我個人就如果想嘅話，就比較踏實嚟講，係咯，起碼我冇 suffer 先啦，冇任何嘅 suffer 先啦，俾你兩個嚟講。Are you sure? Yes， 鉗啫，唔使 suffer，冇咩。而家就係超能力戰鬥同埋俾人老屈性針，我覺得啦，應該66個 number 點都大過你個 number。我咪講多樣嘢，我份人比較中意刺激嘅，我份人就比較中意刺激嘅。大家嘅諗法，我覺得呢條應該排唔到，點算？0開始排嘅話，我先啦咁。即係你跟住66，跟住我，跟住我唔同意你講法。係。又係喎，你好中意呢條，係真係有咁樣順序咯，係咪啊？好啊，我贊成呢個再一次嘅順序。試下，咁你開先啦。你覺得係？我開先。我覺得我可以同沙羅調轉。你可以同沙羅調轉咁嚴重？再調轉。嚇！即係覺得沙羅呢個係好平淡，一啲刺激都冇。我覺得世界冇你。唔夠大咁，咁但係你要諗嘅就係齋會唔會想你咁大啊嘛？會你係咁大啊嘛？唔緊要，照開唔緊要，照我哋一開。OK， 我同我調轉，你同我調轉。OK， check 計。好，所以我係最細嘅應該。開50。哇！黐撚線死變態，心理變態。我都幾有自信，好有自信。黐撚線係你最愛嘅東西。多謝，我人生初嘅挑戰，多謝。時刻關注 CLS 成員嘅心理健康。冇乜2896，冇乜，我全家都幸福，多謝。50都算係咁噶啦，中規中矩啊。唔係咯，你嗰個答案喺我心目中應該得11咁樣咯。吓？係啊，咪住先。如果呢一組係50咗咁，跟住個內心係咁樣。
我好扭曲，多謝。咁你99係咩啊？得，做小字咯。咩小字話？ OK，我記得打聲。哦，調返轉嚟果然係張星啊！果然係張星。多謝。難道我對話你啊？真第二條就完咗啦喎，耶！不出所料，但係露露嗰個 surprise 啊！係我好有自信，多謝。不意外地有啲意外咁樣咯。